有人話透過做一啲提升我哋嘅氧氣、加速我哋血液循環嘅運動，可以令到我哋頭髮快速生長，減少白頭髮。咁又係唔係呢？以下落嚟咧，我想同大家介紹一種運動——升陽操同埋呢個開龍脊。開龍脊嘅龍脊到底係指啲咩呢？其實個龍脊就係指我哋背後面呢一個位置，就係我哋嘅龍脊嘅部分。而升陽操咧，就係透過運動將血液提升到心臟，繼而再提升到我哋嘅頭部，加速我哋頭部嘅血液循環，令到我哋頭髮有充足嘅營養、充足嘅血液循環。既然頭髮係血之源，咁血液提升、氧氣提升嚟到我哋嘅毛囊嘅位置，去供給我哋毛囊呢個養分同埋呢一個氧氣，咁我哋嘅毛囊係咪就會更加健康咁去生長，而且亦都能夠吸收到佢應該要有嘅養分呢？吸收到呢個養分之後，我哋頭髮就會快速咁生長。呢個只係促進我哋頭髮健康生長。如果你嘅白髮係因為年齡嘅增長而令到呢個黑色素細胞凋謝、遺傳性嘅因素而引發嘅，咁樣即使做呢啲嘅升陽操、開龍脊嘅運動，都唔能夠幫助到你嘅。所以我哋不如就傾下做運動點樣能夠加速我哋頭髮嘅生長，令到我哋嘅毛囊得到充足嘅養分，健康咁生長。雖然做呢類型嘅運動有咁多好處，但好多人呢都係忽略咗一樣嘢嘅，就係當我哋做運動嘅時候，尤其是開龍脊、升陽操呢類型嘅運動呢，對於我哋身體嘅運動量要求唔係好大。但係喺我過去做呢類型嘅運動嘅經驗裏面，佢係會令到我哋身體大量出汗，而我哋嘅身體嘅微量元素就會透過呢啲咁嘅汗排出身體，令到我哋身體嘅微量元素因為咁樣而流失。而當我哋嘅微量元素流失嘅時候，我哋就好容易會出現冇精神啦、好攰啦、好想瞓覺、好冇精力嘅狀態。喺咁嘅情況底下，即使我做幾多運動都好，對我嘅身體其實一啲益處都冇。所以喺我哋做運動嘅同一時間，我哋必須都要思考一下，我哋點樣去補足翻我哋因為運動大量流汗而引發我哋嘅微量元素嘅流失。喺過去幾年我嘅研究裏面，我研究咗好多種唔同嘅藥材出嚟，例如有呢個龍眼肉啦、麥冬、菊花、決明子、熟地、杞子、隻甘草等等呢啲嘅藥物攞嚟煲茶飲，就可以補充我哋身體所流失嘅微量元素。同時之間，呢啲嘅藥物亦都令到我哋瞓得更加好，加速我哋嘅身體血液循環，清除我哋身體嘅毒素，有清熱解毒嘅功效之餘，亦都可以補肝、補腎、補血。只要我哋瞓得好，我哋嘅身體就更加容易吸收唔同食物嘅營養，亦都令到我哋精力充沛。喺咁嘅情況底下，我哋身體健康，咁頭髮又點會唔健康咁生長呢？而進一步為咗令到我身體個營養能夠更加均衡，我間中都會食一粒多種維他命，令到我身體嘅微量元素更加均衡。咁樣我嘅精神就會更好，更有精力活力去應付我每日嘅生活同埋工作啦。咁喺煲茶飲嗰方面，每個人個身體狀況都真係唔同嘅。如果你有疑問嘅話，你都可以揾你嘅中醫師了解一下乜嘢類型嘅中藥係可以幫得到你，補充翻你流失嘅微量元素嘅。